喂，大家如果有啲咩 idea 想我哋做嘅話，記得喺 comment section 度留言，我哋會即刻同大家做個 research， 做一個 T list 嚟玩嘅。10種愛前必食嘅催情食物，又好 common 喎，嗰啲食物係。咪又係嗰啲啊，蠔啊，蠔係冇㗎。呢個係坊間流傳定係科學證實？有少少科學嘢嘅，但我又覺得大部分都係令你個人放鬆啲啊，即係嗰個血液衝晒啲血去某啲地方勁啲咯。可以控制住衝去邊度嘅？食辣嘢，辣椒係嘅，有冇排第幾咁？排名不分先後嘅。朱古力好 specific 喎，要黑朱古力喎，因為佢有類黃酮啊，可以增加大腦嘅充血量。喂，等先，你充血上腦啫，唔係話充血去邊度嘅咩？啲老人家話食薑都會㗎。係啊，生薑咯。你睇下我幾熟，唔怪得知我生咁多個。佢身體慶合合啲喎，又係。咁又係咩人參嗰啲嘢啦，係咪？冇咁貴，冇咁貴。咁紅酒唔建議飲酒咯。唔係喎，嗱認真講，其實飲咗酒反而可能會墮嘅喎。蛋都冇喎，一個係。中意用佢啲油嚟煮飯咯。哦，牛油果。係啊，牛油果喎，佢係話會皮膚潤滑啲，提高好感。喂，大佬梗係啦，你梗係中意冰皮啊，唔中意酥皮咩？我聽人講咧，天然嘅糖係好喎，蜜糖嗰啲係好。蜜糖係幫助女仔雌激素分泌喎，有幸福嘅感覺喎。Nice。所以當家成日飲蜜糖，今晚沖多啲俾佢飲。有一個係水果類，辣椒，食香蕉。又冇喎，唔係香蕉喎。我諗住太劇烈，驚抽筋嘅。唔好以形補形啊！黐線啊，咁啊要食茄子啊，係咪先啊？水分多啲。西瓜可以幫助血管放鬆，即係其實都係嗰啲令你放鬆啲，即係 enjoy 件事。合理嘅。跟住仲有咩啊？鐵質蔬菜。菠菜。係啊，菠菜。但係佢反而唔係鐵喎，係鎂喎，令到女性可以更容易達到性高潮，男性再勃起勁啲喎。即刻買5斤先，而家即刻出去。爭3個。有2樣都係飲嘢嚟嘅。飲嘢。放鬆心情咯，日本仔最中意飲綠茶。係啊，放鬆心情。好 specific 係綠茶。係另外一個有咖啡因嘅嘢咯，咖啡咯。但我唔明點解佢係咖啡。亢奮啲咯，個人都要工作嘅。真係唔使你做嘅。最後一個煲湯多，我覺得呢個嘢枸杞啊。OK，維他命 A 喎，可以幫助黏膜健康，減少細菌感染。個黏膜都係要幫到你好順暢咁完成呢件事情嘅。去買餸先我。Good list。